雪櫃啊，幾多蚊落啫？係好密集咯，兆康咩？依家真係陳家有啊，你好你好，係啊，跟住咧風粗啊，西柚啊，慢慢。我新佬嚟過嚟咯，係啊，乜都係新嘅嚟。要聯絡阿巴力沙姐，即係你識人嗰個識字啊？你識唔識咁多？識得好少，一睇佢就嬲。點啊？而家吹水。我係喺嗰個財政年度25、26年，唔係喎，我嗰陣時係所頭非人上菜嗰個賣沙子，佢走去元朗嗰個，係啊，但係你個樣我都中意睇。唔係啊，我頂冇入過一次紙嘅，佢入咗紙，但係冇咗回事。冇錯，但係要你自己跟咯。但係 KTS 裏邊竟然換咗，即係 cap 咗。邊個啊？阿高輝哥同我講有呢個情況嘅原因就係話佢哋 on hand 有頂帽喺度，咁但係你話好快，又唔知點樣聯絡佢咧，將頂新嘅就夾埋啲舊嘅一齊夾埋舊，咁啊當但 KTS 係當我有嚇，咁啊有啲過分。咁啊你情況就係而家就有兩頂。咁呢家我聽到兩頂帽，冇錯。依家好係你點知我頂帽？我點樣可以嘔翻頂帽出嚟？真係唔呢個都冇事。我諗歪咗，我哋解決方法就係俾巴黎沙點嘅，有機會，因為我都聽聞過咧，因為我嗰邊全部都係退休嗰啲 PMI 先，佢哋話有時咧啲人就去水警嗰啲人就船到有趣嘅。即係直交交咧，就好似巴黎沙子。你要咩？你講啊！佢有邊個取啊？咁多貨，因為佢話咧要protect翻佢自己嗰啲即係 equipment，即係假設佢真係自己唔見咗，自己事。佢唔使攬咁多時嘅。佢話咩啊？嗰個叫做消防嗰支嘢都有，因為佢哋話盤旋會唔會唔知點解多個支？咁多茶嘅。咁退休就可以去整開有5年5年添，即係60歲跟住又去。有啲冇 extend 咪55已經過extend 咗佢。 60跟住到我有可以喎，如果你行 part time 嗰條 path 嘅，有 part time 佢有喎，又係嗰扎人有，如果 part time 嘅話就講少就咪79，一個差唔多 serious 你做乜嘢啊？去到快樂4月幾歲？係啊，係咪黐線㗎大佬？包圍列車往山城 Route 501 Station，請小心車門。Please mind the doors。如果係contract 即係唔使咗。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tightly。咁咪係有啲人咧就做用電話就係做個 part time，有 part time 下一站係天山。我喺度喺度拗。 Next stop is 天山。就係咁樣覺得自己可能會再被重用，因為年紀大咗。
to Samshing，請小心車門。Please mind the doors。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tightly。本班為505正月車前往三聖。This is Route 505 to Samshing，請小心車門。Please mind the doors。緊握扶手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tightly。本班為505正月車前往三聖。This is Route 505 to Samshing，請小心車門。Please mind the doors。請緊握扶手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tightly。本班為505正月車前往三聖。This is Route 505 to Samshing。請小心車門 ，Please mind the doors。請緊握扶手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tightly。下一站係田徑，為避免對其他乘客造成不便，月台及車廂內一律禁止吸煙及飲食。多謝合作。Next stop is Tin King. For the convenience of other passengers, please do not smoke, eat or drink on LRT platforms and inside train compartments. Thank you.